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香港小買俱樂部，我係樂。咁今日將同大家嚟到呢個男兒當入樽嘅 pop-up store 啦，係限定店嚟嘅。嗱，點解講終於呢？因為其實真係好難先入到嘅。咁呢一個今次官方活動呢，係需要去網上去預約啦。而家暫時咧去到22號呢，佢都係 full booking 嘅。咁所以基本上嚟而家 book 呢都係入唔到嘅。咁可能要等待官方下一輪去公布幾時先有得 book 入場啦。而今次咧，除咗買之外啦，咁當然都有啲打卡位啦，俾大家去打卡、影相、留念嘅。而今次咧，我哋會場咧亦都有好多嘅限購嘅嘢啦，咁所以每日咧，大家越早去咧，咁就基本上咧就買嘅嘢咧都係越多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嘅會場都有啲嘢咧係需要預訂嘅。咁大家見到佢有啲用手寫嗰啲書法嘅角色名咧，流川楓啊嗰啲咧，其實全部咧都係要預訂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就要諗下係咪真係要等到啦。咁有啲朋友仔未必中意預訂嘅，咁可能就要留意翻啦。咁而佢中間嗰啲位置咧，嗰啲衫咧，其實佢都係有貨嘅。咁我嗰日去問咧，都仲有現貨。咁所以睇下大家之後嗰啲碼會唔會斷晒都唔出奇嘅。咁大家都係要留意翻啦。咁而比較多人買咧，都係嗰兩款嘅毛巾啊。咁基本上頭兩輪咧都已經買晒。咁所以如果要買嘅朋友仔咧，真係要早啲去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咁基本上咧佢都係冇得買嘅。咁我都係建議翻大家去翻頭兩場就會多啲嘢買。如果唔係，基本上咧就冇嘢買，得個閒字噶啦。而今次會場咧，我個人咧最值得買嘅，當然係呢一個嘅鬧鐘啦。呢個鬧鐘咧都係用翻同香港去合一個好知名嘅一個品牌啦，去合作而推出嘅一個香港限定嘅鐘啊。咁喺出面咧就未必有得買嘅，咁所以咧我個人都幾推薦咧去買呢個鐘嘅。而另外咧，今次會場亦都有得買呢一個嘅畫畫嘅套裝啦。咁同出面一樣啊，其實都會送明信片，只不過咧係會多個海報嘅。咁呢個海報咧出面就冇得買，所以咧都值得去呢一度咧去買一套嘅。咁但係如果本身大家好似我咁，本身屋企有一套啦，咁基本上咧就唔需要買噶啦。咁另外都有啲 figure 嘅，咁不過咧大家留意翻啦，如果大家單買嘅話，佢都有時間去限制嘅，咁所以有啲日子咧佢先有俾你分散去買咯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你基本上都要成套買。咁不過大家如果熟悉嘅都知道，呢度買咧其實係會貴過日本好多嘅，咁所以大家睇下會唔會喺度買啦。咁就我個人建議，反而其實今次呢一個價咧同出面炒價差唔多啫喎，講真。咁自己官方都炒埋一份啊。咁另外反而我自己個人會買嘅咧就係嗰個黑金色嘅籃球啦。咁我覺得咧都比較特別一啲。咁我呢個咧都我會去考量我會去買嘅嘢嚟嘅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嘅展覽咧就去到3月嘅，咁大家就睇下官方會唔會公布，會唔會再延期多幾日啦。咁今日嘅片就係嚟到啦，唔記得 like and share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